就係你舉手示意，咁我哋工作人員就俾麥你，你先講你嗰個機構同埋你自己個名，盡量將提問簡短，好嘛？好，唔該，係咪你幫我派麥啊？係。好，邊位想問先嚇？綠色醫生。係，你好啊。我姓李嘅，我係理工大學嘅學生，個人名點樣去問嘅？咁我有四個問題，我盡量精簡咁樣去講啦。第一就係話咧，第一環節、第二環節咧，都要講個珠海機場嘅位置嘅。我想指正就係話咧，澳門而不咧係屬於香洲區，而珠海機場金灣區，所以澳門珠海嘅西南邊嘅。咁所以下一次我要指示啲圖片嘅時候咧，就要確保嗰啲嘅位置係要正確嘅。第一，第二就係咧，我想問一問就係話咧。基本局在過去咧，佢強調起三跑嘅時候咧，都好似林先生咁樣講話咧，會唔會係要同台灣啊、曼谷啊、新加坡啊或者其他國家機場咧做一個嘅即係要做一個競爭，所以就佢起一起嘅。咁我想問問啊，對於佢哋呢個講法咧，阿林先生會有啲咩嘅回應睇法咧？咁另外有兩個問題想問翻問下葉先生嘅，就話你就話咧如果你喺機場面咧去專用適當嘅飛機咧，就可以咧去節省一個耗用能源啦，同埋令到嗰個飛機嗰個嘅效率升降效率會好啲嘅。咁係咪即係話，如果我哋機管局取消私人飛機去喺香港機場起飛嘅話咧，就可以去令到嗰個效率會提升咗咧？咁同埋我想問問，可唔可以再澄清一下就話咧，你啱啱所講話香港國際機場嗰個嘅引擎嗰個嘅飛機嘅使用咧，究竟而家咪好多飛機你用兩個或者四個引擎，定用其他？數目的引擎咧，唔該。其實回答盡量簡短，希望多啲朋友可以問到，或者嗰個珠海係嗰個金灣機場，係啦，冇錯。係知道嘅，即係不平常，我哋叫開佢做珠海機場界。等於深圳應該叫做寶安機場，嗰個位置。你講嗰啲圖係嘛？嗰啲圖係我喺網上攞嘅。好，競爭其實我相信，如果講呢個國際樞紐機場咧，我哋現在主要嗰個對手係首爾同埋新加坡。不過講地理，講地理位置咧，就我覺得首爾仲驚啲。新加坡咧，即係因為如果喺歐洲過嚟咧，新加坡就行遠咗。但係佢哋如果喺中國北部啊，即係你知喺中亞過嚟咧，佢去完韓國再落去咧，佢叫做順路嘅。所以我哋嘅對手係首爾，主要係首爾。曼谷咧應該不成氣候嘅，尤其是佢政治動盪咧，就相對嚟講咧就佢有啲困難。台灣嘅起點比較低，即係我總之希望我哋做得好咧，台灣就冇乜希望。因為我哋太過近，然後我哋嘅歷史長，就但係我哋要做好啲先得。我哋現在個機場係好渣嘅，即係其實係二樓機場向緊三樓滑落啊。你睇我啲文啦，即係我鬧到，我特登有啲文鬧得佢好緊要嘅，但係我想引佢回應，不過決定冷處理，因為每次佢都係多咗人知道啊。好，咁即係或者你可以回應後面有個問題。咁就兩個問題啦。咁第一個問題就係有關於個私人飛機方面。咁就我都咁講啦。如果你講私人飛機咧，佢個升降個時間咧相對係比較少。反而我想回應嘅另外一樣嘢咧，就係、是、其實私人飛機用嘅油咧，佢嗰個含油量咧係冇一個監管。咁反而呢個係一個問題。點解咧？因為一個商用飛機嘅嗰個油咧，入邊嘅含油量好低，甚至冇。但喺私人飛機用嘅油方面咧，嗰、那個油嘅含量咧係好低，係冇一個特定嘅國際監管。反而我覺得呢個比佢升幾多係一個重要嘅問題。咁另外一個問題咧，就係你講緊有幾多個引擎方面啦。其實我可以如果你詳細看每一個飛機嘅嗰個型號有幾多個引擎，我都可以答你嘅，即係俾你睇嘅之後。但係咧就主要咧，佢哋都係兩個引擎同埋四個引擎咧，都會有喺香港國際機場。好啦，咁已經係定咗次序啦，係啦。普通市民一個，咁我想純粹喺度發表少少個人對三跑嘅意見啫，咁就唔係提問嚟嘅。咁我覺得個問題係唔係有冇空場，
唔係個 capacity 用夠未，唔係貴唔貴嘅問題，我覺得完全唔需要喺第三條跑道嘅，因為頭先講者都講啦，我哋飛機本身係一個高度依賴石油嘅一個行業，而我哋已經過咗好多年依賴石油嘅經濟，我覺得喺未來應該係減少對汽車啊飛機嘅使用，咁更加唔需要喺第三條跑道。咁再講，我哋人類其實係從來唔係一個善用 resources 嘅物種嚟嘅，因為你即係睇下我哋而家啲飛機係做咩，或者我哋日常生活嘅所需有幾多喺香港自己本土出產翻先，因為我哋各樣食物加工啊或者喺外國全球化入嚟嘅商品食物，已經係令到我哋好似冇咗行業得啦。咁但係我覺得，如果政府攞1400億去做翻一啲本土經濟嘅嘢，係令到成個economic scale 需要咁大嘅話，大家可以更加平，或者大家可以食到更加安全新鮮嘅食物。咁係啦，咁所以我覺得有前瞻性嘅領導者應該可以為未來作出更加好嘅選擇。信息清楚，林生有冇回應？係嘅，你第三條跑道咧有個能源角度嘅，其實就已經有好熟呢樣嘢嘅，寫咗篇文喺《明報》。梁榮堅係嘛？你如果用梁榮堅嘅名字去，然後寫啊第三條跑道，然後寫能源，我諗你可以揾到嘅。佢入邊係講到從呢個全世界呢個能源嗰個供應同埋將嗰個將來嘅變化嘅大格局咧，佢從嗰個角度咧推論咗三跑係應該係嘅。所以你咧係唔使研究，已經攞到佢嗰個研究嗰個結果。好，第三位。事事地理嘅立方，但追問翻少少阿嚴教授有一個問題。頭先你講到關於單體客機同埋呢個廣體客機嗰一樣嘢咧，有兩個問題存在。第一，有人羅崇文同馮永業都去講呢、這個，即係而家呢個窄體客機咧，就係呢個市場同時代嘅需要，特別係開咗好多新嘅航線，但係講緊一啲係三四線嘅航線咧，都係咁去開。咁同埋亦都有人去講，就話窄體客機或者叫做 low cost carrier 咧，而家叫或者叫 budget carrier， 都係話用啲細嘅飛機啊，甚至乎係有航空公司係分拆航班，不斷係去用細機，又話係呢個市場趨勢。咁呢一樣嘢其實會唔會即係會有一個質疑，有一個説法嘅質疑去講翻嚴副教授你講嗰樣嘢咧，係咪叫做逆市場之流咧？唔該。好，多謝你個問題啦。咁就首先第一樣就係你要界定佢哋口中嘅集體飛機係乜嘢。第二咧就係我啱啱都有講啦，我哋而家係經濟發展嘅時間，即係要幾多升降班次嘅同時，我哋都要考慮環境嘅因素問題。咁啱啱你講嘅其中一個係拆細班呢個問題嘅時間，其中一樣嘢我都想講咧，就係現時香港飛機嗰個我哋叫做 loading factor， 即係每一架飛機究竟嗰個承載量係唔係滿嘅咧？究竟係咪去到某個程度就已經起飛嘥曬一啲空間，即係一啲位咧咁等等？其實而家喺香港入邊嗰個 loading factor 咧係去到8-9%，其實仲有一啲空間我哋可以去改善。即係咩意思咧？即係同一架機其實可以再多啲乘客先起飛。咁一架飛機再多啲乘客嘅時間咧，其實總共我哋可以升降嘅班次都可以係相對增加。咁啱啱你講話講緊集體飛機去拆變成細航班嘅時間咧，咁就係要睇下究竟喺我啱啱睇嗰個分析入邊，究竟係屬於係中型啊，定係一個細型嘅飛機？細型3200737 OK 得。咁你可以睇到啦，啱啱如果佢係嗰個睇到嗰個排污量方面咧，其實佢相對係低嘅。問題係喺呢個情況之下咧，我哋要犧牲好多升降嘅班次。咁最後變成咩呢？我哋會變成又係翻翻嗰個情況，就係我哋唔夠數。OK， 呢個就係個問題。而家咧就係我講嘅情況咧，就係我哋要有一個取捨喺中間。究竟我哋要有一個環境嘅保護，同埋一個升降班次嘅限制入面，點樣可以做到最好？就係呢樣。好。有關呢個細飛機咧，實際上你如果上網俾心機揾咧，你會發現希斯路機場。同埋廣州白雲機場咧，佢哋嗰啲管理當局咧，
都有講要諗辦法減少啲細飛機。呢個就呢兩個比較，我哋好似成日諗嘅機場都提過呢樣嘢，就因為佢哋覺得係應該用好佢哋嗰個所謂時段，每個時段令佢嘅價值高啲。仲有一個樣嘢咧，好多人懷疑就係，如果一架大飛機上咗去之後咧，有架細飛機被私人飛機跟住佢咧，嗰個時段可能要長啲嚇。咁所以咧，你個機場有大飛機有細飛機咧，係衰過架搞大飛機，聽得明啊？定係我講錯咗啊？啱嘅。嚇，就所以即係而家你我哋要用盡個機場嗰時，就乜計都要諗啊嘛。就係、是、如果架架飛機都大啲咧，就反而會用好啲個機場嘅。就嗰啲私人飛機跟住嗰啲大飛機咧，就最浪費時間，因為等嗰啲船渦走咗咧，佢先至可以飛上去。如果唔係，成架飛機打轉嘅嚇。咁所以嗰啲私人飛機咧，跟住大飛機最嘥我哋嗰啲嗰個時段嘅。其實嚟睇下我哋啲貨室就知㗎啦，呢、這個問題。好，最後兩個問題。你好，我是城大航空管理學生，亦都係前機場管理局的職員嚟。咁有少少問題想問下你哋啦。咁在於其實講翻咧，想澄清翻一樣嘢，就係揀邊架飛機或者揀邊種機種咧，其實係要航空公司去自己決定啦。因為呢個同我哋嘅即係利潤都有啲關係嘅。咁所以其實機場管理局其實都好難去做一啲話所謂啲咩決定。當然可以話做多啲鼓勵啦。咁但係我想問你問題就係話。啱啱阿嚴副教授提到啦，就係、是、話用一啲narrow body 嘅aircraft 啦，去取代下，雖然用一啲 wide body aircraft 去取代一啲 narrow body 啦。咁啊，因為佢哋嗰個載客量個 capacity 高啲。咁但係調翻轉頭，據我所知咧，例如國泰點解會用多啲可能中型機種嚟777或者其他330嗰類飛機，因為可能佢哋嗰個慳油量會比較高啲。同樣地，佢哋嗰個載客量又唔算太低，咁但係佢又 provide 多啲班次俾多啲乘客，而唔會用 A380可能一次過用多人，但係就變咗減低咗啲班次，係啦。咁就想問翻，其實如果你哋要取捨嘅話，究竟係會用一個即係capacity 角度去鼓勵啲 airline 咧，定係用啲民事咧？因為其實問題清楚，下次可以簡單回應。咁就。咁我啱啱都有講過啦，其實你要選擇乜嘢飛機嘅機種咧，就唔係機管局可以直接去控制，但係佢可以用一啲經濟誘因，或者係去規劃個航道方面咧，佢會鼓勵啲乜嘢一啲航班係會用啲廣體飛機比較多，佢就去經濟誘因去引導過嚟。咁呢一個咧就係機管局方面咧係可以做到嘅咁樣嘅。咁係你講啊嘛。其實。一個機場嗰啲飛機係咪會唔會好多大飛機、細飛機咧？唔係完全由航空公司決定，因為嗰個作為管理方局，你有腦噶嘛，你要有方法令到佢用你想佢用嘅機種嘅。頭先阿林光宇先生其實係話可以勸導佢，可以鼓勵佢，可以促進佢，可以督促佢。頭先阿林光宇先生講過㗎，啱唔啱啊？定係你已經唔記得咗啊？冇聽書。佢都頭先講咗㗎啦，講咗係有好多種方法，甚至政府佢頭先話政府可以落個政策係唔中意呢啲飛機嚟啊，得啊，係可以嘅喎。即係當然啦，你如果你咁衰格，你肯唔肯再嚟咧？好啦，可以完全可以用經濟誘因啦。總之有好多方法嘅。好嘅，最後一個問題，我想講機構工黨嘅組織創新。我想尋日聽到運房局咧嘅同我哋嘅政治助理議員助理講咧，咁咧話而家香港機場用呢個單走廊同埋雙走廊嘅比例咧，已經係世界第二高啦，就係比一般嘅年紀人低嘅只係。咁係咪有咁嘅事咧？同埋用呢個單走廊同雙走廊做比較，會唔會有誤導咧？第二就係關於之前講削咗十幾座山嗰個圖啦。咁、那、嗰個圖裏邊咧，佢哋嗰個講法咧，就係話基於即係國際民航局嗰個安全指引咧，如果兩條跑道都係獨立運作而一齊咧有依個飛機降落嘅時候，即係我相信其實好少一齊降落嘅。咁佢咁講啦，就係話安全理由咧，如果左邊嘅飛機咧唔知點解咧偏向咗入第一條跑道嗰個飛機嘅話咧，就要向右轉去
去嗰啲山嗰度咧，所以就要上嗰啲山啦。咁呢種情況咧，係咪真係會即係咁會出現咧？如果係咁嘅情況，係咪真係我國際民航處嘅安全標準係要求係咁樣嘅要求咧？好，俾個機會我得。話我哋已經係世界第二啦，所以 OK 咧。呢種咁樣嘅態度咧，係太過睇唔起我哋香港。我哋香港有好多嘢世界第一嘅，啊，即係我比較知道嘅就係我哋香港機場嗰個風切變警報系統咧，就全世界第一啦。而家係美國學緊我哋，點解我哋會滿足於全世界第二咧？我哋點解唔可以領導世界潮流咧？我哋香港係一個好特別嘅地方，我哋點解唔可以做啲嘢世界冇諗過嘅咧？點解一定係佢第二？我哋係第二啦 ，OK 噶啦，好似睇唔起自己喎。點解我哋唔做到世界第一咧？然後跟住我哋再做上係拋離第二好遠，得唔得咧？點解我哋中國人唔諗高啲咁，即係諗跟人哋鬼佬或者日本仔嚟咧？即係你見到好冇勞氣，因為點解我哋香港成日會有人話我哋而家已經第二啦，好嘢啊！或者我譬如有時唔夠我拗嗰時話，其實我哋已經高過世界平均啦。喂，你香港赤鱲角機場只係希望高過世界平均？我哋香港係應該可以想像我哋喺某啲領域上邊領導世界潮流嘅平衡下降嗰個咧，我要求揾救兵至得。何君大先生先至接受。好啊。就係零七 07 right 嗰度咧，可以做一個叫 engine out procedure。咁依家咧香港咧就冇呢個 engine out procedure， 但係咧其他世界各大機場都有嘅。咁如果個 engine out procedure 係譬如話 let's say 係直去，咁然後個 miss approach 可以係 shift 咗去蛋頂同埋花瓶頂嘅話咧，即係由 alpha 同埋 beta 呢兩條線咧，我哋假設啦 ，OK， 即係簡單啲咁講啦。咁就可以即係我哋睇到初步咧係有咁嘅可能性可以解決呢個問題嘅。就唔好意思，頭先因為有一位朋友舉咗手，應承咗俾佢問埋最後一個問題啦。回應翻頭先工黨嗰位朋友嘅問題，因為都係我喺度啦。咁俾翻少少資料大家，就係、是、你所講嘅單走廊、雙走廊咧，個用詞咧就唔好正確。我哋講緊個廣體機同埋集體機。咁而咧，香港的而且確係全世界廣體機使用率咧係去到第二，我哋僅僅比東京嘅成田機場低輕輕嘅一個百分點。咁點解就算係強如成田機場全世界第一，都淨係得63% 左右嘅廣體機，而仲有30%用集體機咧？咁呢個係一定有一個市場同埋有一個需求嘅考慮喺度。咁我希望大家咧喺個 seminar 裏面咧聽完咁多位咁寶貴嘅資料之後咧，都睇多一個資料，就係喺運房局網站嗰度咧有一個三跑道系統嘅 button， 喺嗰度撳落去咧就會有一個叫三跑道系統嘅常見問題解答，嗰度咧就有阿林教授講嗰幅圖，同埋咧係有成版紙去解釋點解。嗰度要上9座山，其實咧呢啲圖同埋上2座山咧，都係有一個 context 喺度嘅。呢、這個係請問你邊個機構㗎？唔好意思，你邊個機構㗎？唔係啊，因為你提問，其實我都有追問，因為你一攞個麥未講你自己喎。唔好意思，唔記得咗。運輸及房屋局政治助理黃永山，所以點解當日我喺度嘅？工黨朋友講一樣嘢。唔好意思，先我講埋先啦。咁我想講就係話咧，請大家咧都上去我哋嘅網站嗰度睇多一份資料，裡面咧有啲圖有啲問題咧，我哋係嘗試去解答嘅。我希望咧大家有一個遠方嘅 discussion， 咁就亦都好歡迎大家繼續向我哋提供意見同埋提供問題嘅。好，不過你嗰個講到清楚啦，講者想唔想回應啊？點解揾我哋公務代表嘅？佢咁樣，冇咁樣，聽主持人講嚇，係啊。
我心咧就係、既然提供咗個方法，我哋可以去睇我哋質疑嘅答案咧，我自己冇睇過，咁係我一定要去睇，就其實都鼓勵大家去睇，因為我由頭到尾呢件事，我想鼓勵係理性討論嘅。就不過啱啱我攞翻一個資料，就係我哋呢個機場設立個機場設計嗰陣時咧，係原本設計嗰、那個即係預算咧，就係嗰啲大飛機咧係過八成嘅，呢、這個亦都係當年嗰、那個叫做目標啦嚇，冇做預測。咁即係或者呢個係方向咧，不過一定係理性討論。既然有嗰個信息咧，我鼓勵大家去睇，咁樣公道啲嚇，唔好淨係即係或者你哋可能俾我啲煽情嘢，可能呃到公道。我因為作為教授，我係會叫啲學生唔好信曬個教授講，即係呢個應該公道啲嚇。不過我諗我都要有個資訊提供，就係我哋其實有邀請過政府相關官員出席，咁但係即係可能因為其他嘅原因未能出席，所以今日亦都要加翻個場啊，所以我可能要離開場再討論啦。咁啊，好，再一次多謝兩位講者，亦都多謝大家，然後咧就歡迎嚟參加，咁就今日到此為止。